Tuesday Channel， 今日咧我 Tuesday 就帶大家嚟翻深圳。咁深圳咧呢度係深圳嘅蛇口啦，最近嘅關口咧就係深圳灣。由深圳灣過嚟咧都要搭成20幾分鐘車咧先嚟到呢度嘅。今日我哋就會去身後呢個 Melbourne 咧喺上年嘅9月份啦，開咗喺全中國第一間嘅實體店啦。咁連香港咧都冇 Melbourne 嘅實體店嘅。咁今日我哋就嚟睇下啦。仲有咧網上面嘅評論咧，之前就話佢入面係冇乜嘢睇嘅。咁所以咧就我哋不如而家入去睇下，而家有冇嘢睇咯。OK。我哋入去睇下有咩仔先。咦，原來入面仲有個 cafe 嘅。講起 Melbourne 呢個品牌，佢哋嘅起源都幾有趣㗎。喺2017年 ，Stephen 同埋 Erica Melbourne 呢對夫婦咧就喺洛杉磯創立咗呢個品牌。佢哋最初都唔係開鋪頭嘅，而係喺社交媒體發布一啲卡通化、趣味塗鴉嘅高爾夫內容，好快咧就吸引咗一班年輕嘅粉絲啦。佢哋想打破高爾夫嚴肅老土嘅印象，將高爾夫咧變成一個年輕人可以參與嘅潮流文化。之後仲同咧可口可樂啦、Nike、Jimmy Choo 同 Clarks 嘅品牌跨界聯乘，慢慢由一個網上品牌發展到而家全球知名嘅高爾夫潮流品牌啦。佢哋嘅品牌理念係 Making the Green the Common Ground， 希望高爾夫唔再係有門檻嘅運動，而係一個人人都可以參與嘅生活方式。2025年正式進軍中國，將中國總部設喺深圳太子灣，亦即係我哋而家呢度啦 ，Melbourne 之家。嚟到2樓嘅主題咖啡廳 chill 下先，等我飲返杯咖啡，食返個雪糕，再慢慢去行街啦。而家咧佢就買嘢飲就送個雪糕啦，個雪糕牛奶味好濃，好好味。一陣間咧就落去試下啲衫先。呢度嘅咖啡都好有水準，雪糕都好正，成個環境好舒服，充滿設計感。就算唔買嘢嚟坐下飲咖啡都 OK 啊！落到嚟1樓，成個空間都好寬敞啊！設計充滿現代感同埋藝術氣息。佢哋將高爾夫同音樂、藝術、街頭文化結合。呢度有3層高，結合咗零售、展覽、咖啡廳同埋設計中心。唔單止係鋪頭咁簡單，更加係個品牌嘅體驗空間。喺中國國內咧，除咗深圳呢一間總部之外，喺2026年嘅3月 ，Melbourne 咧亦都喺上海開咗第一間旗艦店啦。呢啲係男裝嘅，睇翻我嘅女裝先。我之前買咗呢件嘅綠色。999人民幣。哇！喺呢度揀衫都真係有啲選擇困難啊！最正嘅呢係呢度嘅衫，除咗可以落場打波之外，平時襯衫都好正。佢哋嘅理念呢就係將高爾夫嘅服飾啦，唔單止喺球場可以着，仲可以融入日常生活添。我咧之前喺網上面睇咧，有啲人話咧女仔可以試下買童裝，我睇下呢度係咪真係有童裝先，好似唔覺啱。呢個綠色好靚。咁咧，佢其實網上面都有得買 Melbourne 嘅話，Melbourne 喺網上面應該平過呢度大概20到30% 啦。咁所以我頭先就問咗佢，你有冇啲款式咧，就係得門市呢度有嘅？咁佢話有，咁咪收埋咗。我望下先。就係有呢個 Melbourne China 同埋有呢個戴帽仔嘅。哦，OK。同埋佢有啲韓國 Melbourne 出嘅衫都呢度都會有咯。对，它是韩国的产品，就比较适合我们亚洲人。美版的话，它可能
會大一點。好的好的。哦，佢就話呢啲都係韓國嗰條 line 嘅，咁所以咧喺網上面咧就應該冇嘅，咁就可以試下呢啲啊。哇！呢啲方便啊呢啲。試下衫先。還有什麼款式比較特別一點的？嗯。等去試衫先。你好 sharp 咧，嗰個顏色好靚，同埋呢個黃色其實都幾特別。是會有配打底褲的。好的，這個挺舒服的，那個。它這個料子就是專業型。對，呢個個料係嗰啲好 dry fit 嗰啲咧，所以好舒服。同埋咧，成件就唔使襯衫，最方便。後面都有個袋可以擺波，幾好。定起上嚟都靚。呢條就行街正呢條，好度假 feel。但係咧就唔係好打到波啦，因為咧佢啲料係唔係打波料咯，所以打波就太熱啦。呢條有驚喜喎！呢條個綠色好靚，同埋都係啦。但係呢條就唔係打波嘅，出街嘅條嘅啫。呢個都幾好啊，但係就唔夠哇嘅聲咯，我覺得。但係就好明顯係 Melbourne。好啦，話咁快咧就行完 Melbourne 啦，咁咧比我想象中多嘢睇嘅，同埋雖然咧真係說真的係網上面咧係買係平啲嘅，咁但係呢度起碼有得試啦，有 service 啦，又可以坐喺個 coffee shop 嗰度嘆下啦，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機會咧都嚟呢個深圳嘅 Melbourne度行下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㗎啦，咁記得咧要 subscribe 啦。forward 我嘅片俾朋友睇啦 ，comment 同 like 啦，我哋好啦，好快再見啦，拜拜。